各位老闆，凡係喺你最無助、最困難嘅時候，嗰啲毅然轉身離去嘅人，棄你而去嘅人，無論疏近遠近，都唔需要再心存留念啦。因為佢明知道你飽受緊呢個煎熬，繼續係選擇冷眼漠視，甚至呢仲有啲踩上一腳添。呢一份涼薄啊，足以證明佢唔值得你去真心對待。所以珍惜你哋嘅低谷期，因為人喺低谷嘅時間呢，睇到嘅一切呢都係真實嘅。你記住啦，得唔到尊重嘅時候呢，唔好去溝通，唔好去交流，都唔好去憤怒或者難過。你只需要無視同埋遠離。人心呢，正如千面鏡，變化無常。當我哋全心全意去對人哋好嘅時候呢，總有一啲人，總有一啲態度同埋行為呢，令到我哋心寒。喺呢個世上呢，唔係所有人都配得上我哋嘅善良同埋格局嘅。珍惜同頻嘅人，珍惜喺你低谷依然支持你嘅人，其他由佢啦。加油，各位老闆！